大家好啊，我係 Tiffany， 今日想為大家分享嘅湯水就係印度椰子花膠烏雞湯。而呢個湯水材料嘅主要功效就具有滋陰養顏、清熱同埋補肝益腎。咁我哋而家即刻睇下材料嘅份量先啦。今日嘅材料有印度椰子、花膠、乾淮山、瘦肉、竹絲雞、蔥，仲有薑片。首先將乾淮山洗乾淨，因為我呢隻淮山呢就係有硫磺嘅，所以呢就要加入清水浸佢15分鐘。瘦肉呢就先洗乾淨，一陣間就會飛水。咁竹絲雞呢都係先洗乾淨，一陣間都會同瘦肉一齊飛水。咁竹絲雞呢又可以叫做烏雞嘅。咁呢個印度椰子我先洗乾淨。咁呢個蔥呢，就係用嚟花膠飛水用嘅，而家呢，我先洗乾淨，跟住呢，就會輕輕打個結啦。咁呢個印度椰子頭先已經洗乾淨啦，咁而家呢，我就用刀切開佢。咁呢個印度椰子嘅特別之處呢，就係裏面冇水啦，咁切開之後呢，就好香嘅椰子味，咁所以佢煲湯呢係好香噶。咁花膠呢，咁我已經浸咗一晚。咁花膠呢，就最好浸過夜啦。咁首先我會將啲花膠飛水。咁花膠飛水呢，就凍水落，就連埋頭先嘅蔥啦，同埋薑片一齊飛水。咁原因呢，就係呢薑同埋蔥呢，就可以辟腥嘅。咁水滾之後呢，就可以閂細火滾佢15分鐘。咁跟住呢，就係將啲竹絲雞同埋瘦肉凍水落飛水。
絲膠同埋瘦肉飛水之後呢，就用清水去沖翻乾淨佢，然後備用。如果所有材料都準備好嘅話呢，就係將全部材料擺落個湯煲裏面。然後就加入清水，咁最後呢，就冚蓋煲佢2個鐘。咁因為呢，我呢個電子湯煲，如果大家用明火去煲湯嘅話呢，就記得先用大火煲佢10分鐘，然後再轉小火煲佢2個鐘就 OK 噶啦。今日分享呢個印度椰子花膠烏雞湯就已經煲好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嘅話呢，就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想知道呢個湯所有材料嘅功效嘅話呢，就可以睇翻呢條片下邊嘅資訊欄呢，就可以睇得翻噶啦。咁我哋下星期再同大家再見，拜拜。